呢度呢就係荃灣享和街啦。呢度呢就有間永興冷氣維修支付塑膠廣告牌，跟住呢邊呢就順成五金。好啦，原來呢喺香港呢，夜晚黑抌垃圾呢係唔犯法嘅喎啦。睇下呢條街幾多垃圾。Hello， 你睇啲垃圾呢，哇！連棉被袋都抌埋出嚟，哇！啲發泡膠箱，冇用嘅家私，唉，阿姐又喺度執啦，我諗要揾架貨車嚟先得，卡板又抌出嚟，我哋個環保處處長呢，就話而家呢啲人抌少咗垃圾喎，但係我又唔覺喎，可能佢個眼呢同我唔同。我雖然係有少少老花近視，但係我係睇到咯。真係難為外判阿姐清潔。好啦，轉翻過嚟，呢邊呢就係71啦。對面又有卡板都係抌出嚟嘅。阿姐就喺度執啦。好啦，地下廁紙就不對話啦。呢度有一間，唯一呢就香港政府加咗咪標位嘅收費之後呢，就周圍都有咪標牌。唉，好啦，對面又有一嚿垃圾啦，睇下欣賞下啦，俾個近景大家呢件呢，中間呢件紙皮就係淘寶淘翻嚟嘅，網購啦呢度有一袋，好啦，地下又有煙機殼，蒸餾水罐、膠樽。日日都係咁噶啦，哎呀，煙頭，膠袋。呢度煙頭3個，冇辦法，香港就係咁啦。呢度又一堆垃圾。好彩酒樓門口。咁我呢，又上去好彩酒樓飲茶啦。我而家呢就唔係同你好彩酒樓賣廣告，不過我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尿急要屙屎屙尿呢，記得上去幫襯佢個廁所。我相信呢，酒樓之中應該係佢最乾淨嘅，暫時都未揾到間乾淨過佢。唔信呢，就係試下，試完之後呢，覺得唔乾淨嚟揾我啦。